勁喎！你點入去㗎？冇。唔好學，千祈唔好學，千祈唔好學，千祈唔好學。Hello， 大家好，我係 iPad 電腦神喎。我係 Livio。佢係 Livio。阿 Nathan 咧，而家咧就喺我哋隔離，但係佢暫時唔想上鏡。佢而家係 Ronaldo，我係西班牙。兩位好，我哋而家就開始啦。日常呢個係 Livio。哦，你哋知道我係咩啦？哦。咁我哋就開始啦。我哋今次就試下求其啲先，見到邊個就射邊個，睇下我估唔估得中。呢個係 Private Server MM2。聽唔到？見到邊個射邊個啊？嚇！我射遲咗一步啊！唔係你射尾喎。我真係射歪咗。哇！真係啊 MM2 呢個作者真係好得閒嘅。哇！竟然整到個大廳咁豪華喎！咁之前有個秘密基地㗎嘛 MM2，而家都消失咗啦。係啦，呢度仲有個上滑梯，睇下先。我跳歪咗。上落去咧，你成個人咧應該冇可能會飛出去啩。跟住呢度就好似個度假村咁樣啦。咁我哋陣間再見。大家咁啱啱嗰鋪咧就係 Livio 贏咗啦。咁我哋就接住下一鋪啦。好啦，大家，我哋而家又繼續開始。我今鋪就係警長，你哋應該都睇到㗎啦。而家好，咁我哋開始啦。我覺得，Oh no！都係睇見邊個都射邊個啊！Livio 贏咗啊！咁我哋今次嘅贏家係 Livio，耶！咁我哋繼續下一鋪啦。好啦，咁大家我哋就繼續開始啦。咁我哋落翻去先，我哋投個票先啦。投票時間完咗啦。哈哈，好啦，咁我哋就睇我哋係咩啦。Oh no！我一定唔可以俾佢哋睇到。好啦。咁我哋就開始行啦。我第一個就係見到佢啦，佢攞唔切槍啊！我就準備好呢個姿勢，應該見到阿 Nathan 就 flow 佢。佢應該喺下面啊！你冇實力反抗嘅！唔係啊嘛輸咗啊！好啊，咁今次嘅勝利就係 Nathan。冇啊。哦，係，同埋佢，但係佢死咗嘅，嗰個係英雄嚟嘅。OK， 好，我哋就繼續投票。我想要玩 Factory 多啲。我想玩 Hotel 2。其實 Hotel 2同 Factory 我都冇所謂，Hotel 2咯，因為 Hotel 2其實都幾好玩㗎，嗰3層。你又唔會太難揾人，人哋又唔會太難揾你嘅話，就會變得好刺激㗎啦。好，咁點解又係呢個上滑梯嘅？咁好。好，咁我哋繼續開始。Oh no！ Again！ 係上一上去先。我哋What？ 你一早就知啦。Easy cut 啊！你話咁樣就 easy 啊！今次嘅贏家係 Livio。Nathan。好，咁我哋再投多票咯喎。好啦。咁，等我睇下先。我想玩呢個啊，呢個好玩啊。我都覺得。超好玩嗰個，特別係嗰個出邊咧又有貨車啦，又有好多嗰啲貨物啦，係咪啊？好啦，咁即將開始。
哦哇！又咁嘅，等我睇下先。哇，咁好難搞嘅喎。我開啲，我開啲。等我睇下先。如果觀眾聽到出面嗰個嘢咧，係兒童不宜啊嚇！不如唔好學。請我學習。係啊。應該聽唔到嘅，希望係啦。希望係啦。跟住啲觀眾應該會好好奇咁問：哎呀，出邊講緊啲咩啊？講緊啲咩啊？咁大聲，冇理由聽唔到啊！應該聽唔到總之啩？唔好學啦。如果冷靜。冷靜，點解揾唔到你哋嘅我已經做咗5場呢個成啦。 ？Oh no！啊！呢份已經做咗5場 Innocent 啦，佢自己話。誒，我見到 Footprints 啊，所以佢做咗5場 Innocent，咁，肯定會露個頭出嚟嘅。哦。Oh no！我點解我一鋪都冇人，全部都係 Livio 同呢份贏嘅？OK， 今鋪又係 Livio 贏啦。Let's go！好啦，再嚟多鋪啦，等我睇下先。咁我哋就再去投票啦。等我睇下先。我覺得呢個太難，咁 House 2啦。咁呢個咯，冇都係 House 2啦，House 2。我覺得 House 2 OK 啲啊。係咯，House 2都 OK 啲啊，我覺得。難問啲喎，但係個 factory。好，咁我哋就繼續開始。呢個係呢隻手嚟嘅。今次 Livio 有啲可疑啊！唉，你唔好再撥啦 ，Nathan。哈哈啲咩啊？哈哈你。等我睇下先，哎呀，出去先，喂，唔好準備咗我發誓，我一殺咗你啊！如果唔係，好，我殺咗呢份先，殺咗呢份先。哦，哎呀，真係呢份贏啊！今次點解我每次都判斷錯呢？我明明喺拍片之前同佢哋玩嘅時候，我係玩得好好噶，應該冇判斷錯過噶喎。屌你有冇發誓啊我！嚇，好，所以你唔發誓學識做一個 detective 咯。好，咁我哋再嚟投多次票啦。我想試下玩新嘅嘢咯，新嘅Livio 隻手嚟嘅。我玩水滑梯啊，你好啊好新啊！我哋都去玩水滑梯咯，耶！我哋係弱智仔低 B。我試下喺度跳上去，冇乜難度。低 B 唔係我嚇，唔關我事。算啦，繼續開始。警長又係。Oh no！唔係啊嘛？我唔係低能。我係咪 detective？我又係好似要做啲 detective 啊嗰啲嘅。我發誓唔係我啊 OK。I swear to God that Jesus help Jesus 乜咁乜㗎？我相信你。救我啊！我見到邊個飛到啦！喂，快殺佢啊！佢準備飛到，我上面睇緊 show 啊，大家。你如果睇我 mon 咧，我應該睇緊 show 嘅呢度，就好正常。哇！咁鬼難射嘅！你一定要救我啊唔係啊， ！Livio，等呢個 time end 咪得咯。我哋一齊睇下 Livio 啊！呢個就係 Nathan 嘅視覺。佢發現咗 Livio 未咧？哦，見到啦，其實我都見到 Livio 啦。
我話都飛。哇！我哋睇 Livio 嘅角度，下面 Nathan 喺度啊！哇 Livio 你咧喺上面好難俾人射中嘅喎。好，我哋一齊睇好戲啦，繼續。再講你點上去嘅？啊！究竟幾時得啊？好，繼續。哇！啊，好彩！哇 Nathan 竟然跳咗上屋頂，咁機會應該大啲咯喎。繼續。但係而家係咁嘅，如果我上去咧，佢就會跳落嚟執把槍；如果我唔上去咧，我一路都射唔到佢。係咯，跟住咧，等時間到嘅時候咧 ，Nathan 就輸啦 ，Livio 就贏啦。如果咧 Livio 攞到把槍咧 ，Livio 有可能贏啦 ，Nathan 有可能殺咗佢啦，就係咁啦。如果 Livio 咩都唔做嘅話 ，Nathan 都有可能殺咗佢喎，咁點算咧？就等我哋睇下啦。哇！喂！喂！啊，真係唔知點啊！ Oh no！咁我同你玩下彈彈跳，你哋玩啦，繼續我同你玩下彈彈跳先。玩到，你想玩到？玩到。哎呀！哇 Nathan 贏咗啊！行嘅我都落我把好，咁我哋繼續去選 map 啦。我本來我見呢段片，我哋應該今次係最後一鋪噶啦，因為咧咁樣嘅時間嚟睇咧，而家已經錄咗9分鐘啦。但係咧，你哋喺影片睇應該係10分鐘，因為我分開錄嘅。咁最後一鋪就睇下我可唔可以贏啦！求求你，一定要贏！點解仲有鋪啊？係啊，最後一鋪啦。點解？因為時間就嚟到啦，時間到咗咧，太長冇乜人睇嘅其實，明唔明白？OK，好，我哋繼續啦。哦，好，我要再講多次，你出面聽到嘅任何一樣嘢都唔好學啦嚇。係啊，千祈唔好啊！哦，我知道我要去邊啦。呢條啊？喺度，跟住呢條啊？呢條夠啊？睇下先。死我啊！你睇啲咩啊？我死我啊 Oh no！執把呢條千祈唔好發你現我執。把刀啦，喺出現室啊！點執把刀啊？我唔係執把槍，我要時間睇嘅。執把槍。好，我唔想執把槍啊！我一出去就會俾 Livio 發現㗎啦。喂，你唔準望我部機啊！好明顯啦，佢睇到你啦，你快啲走啦！佢揾唔揾到我先？咪就係咯。哇！我見到你喺邊？我見到你呢部機啦！睇嚟可以玩到鋪喎。呢個時間你講可以再玩到鋪。呢個有一鋪。可以玩到14啊！我個熒幕呢度14應該就要停㗎啦。13至14啦，玩到一鋪可以玩到一鋪，OK，絕對冇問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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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絕對冇問題。玩 Factory， Mansion 好，咁睇下 Factory 定 Mansion 啊，今次。好，好。 3、2、耶！ 1，準備開始。哦，邊點確啊？出面啲聲。等我睇下先，我要揾一個躲藏嘅 spot 啊。誒，點解你3個都喺呢間房度嘅？誒，呢度有對木門喎，撞開先。邊度啊？邊度啊？冇嘢，唔關你事。What？做咩啊？嚇？我喺隔離殺咗你份。係啊，我殺咗 Nathan 啊！你睇下呢個邊個掉刀？Nathan 掉刀啊！好，咁我哋繼續睇佢哋兩個對戰咧。喂 Livio 你匿埋做咩啊？我匿喺一個唔知做咩。你匿係一個唔知做咩，我唔知做啲咩。吓？喐唔到嘅，點解你呢個地方？哇！大家，喂！佢呢個地方簡直勁喎！你點入去㗎？
傻。唔好學，千祈唔好學，千祈唔好學，千祈唔好學。我會幫你變成嘟 ，OK？ 我幫你變成嘟，我幫你變成嘟，我幫你變成。都搞錯你，你邊我科？我幫你變成，OK？ 好，幫你變成嘟。咁佢自己都加，咁佢自己都加翻個嘟聲啦。你嘟得，你嘟得，你。我嘟你，我喺你嗰陣時教靜音咪得咯。咁做個 conclusion 啦。你唉，你總之大家你聽到個嘟你就知道係唔好嘅情況出現啦，千祈唔好學。哦，開始。嗱呢鋪仲有一鋪啊。呢鋪係最後一鋪啦，其實我超時啦。踩咯。係最後一鋪一定要贏。等我睇下先，我揾到一啲地方咧，其實係好適合我嘅，但係我嘅呢個 avatar 咧，其實咧係太大啊！我其實咧平時玩 MM2 嘅時候咧，我都會換成一個好細嘅人仔嘅，但係咧我換咗嗰個人仔之後啦，我今日拍片前唔記得換翻喎，但係我就話算數啦，唔使換啦。同埋順便提醒大家，我 YouTube 2週年啦！我差唔多有半年，唔係我真係超過半年冇拍片啦。其實真係一個1.2週年啦，係咪啊？因為我半年冇拍片，算啦，跟翻 YouTube 同我講我已經2週年啦，恭喜！哇 ！Echo， 唔好死啊你！哦Oh no！ 唔可以俾 Murder 發現我㗎。可以揸支槍啦，我想睇下有槍嘅你啊！有槍你喺邊啊？次次我都係 share。點解你係咁撳 mon 啊？你喺邊啊？哦，一齊跳落嚟啊！乖！一定要保持距離啊！射唔中啊！我點解今日咁唔幸運嘅？日日都好唔幸運。唔係，我平時會贏㗎喎，點解今日冇贏啊我？因為你冇贏過。好啦，咁大家真係唔得啦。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如果你哋中意嘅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